星島頭條 App 馬經頻道有全新嘅贏跑網登場，等馬迷全方位緊貼賽馬資訊。click 呢個箭嘴，點選馬經頻道，就會嚟到贏跑網啦。逢賽馬日有直播節目，賽馬日在線。咁但係追下都係追唔近前邊馬嘅喎，都仲係鬥到翻嚟。仲有黃牌主持即時分析。陪你睇馬論馬，贏跑網入面嘅星島大票房，緊貼馬會即時賠率，彩池資金流。有咗大數據幫手，要調整投資策略就更加得心應手。仲等咩啊？快啲下載星島頭條 App， 鎖定馬經頻道啦！所謂平生不識方俊輝，便稱馬迷也枉然。有我方俊輝坐鎮星島，加埋江湖各路平馬家，一律雲集，跟住星島齊贏，其他馬報點比啊？仲有逢賽馬日加料16大板，貼士勁，數據精。有我咪即係贏咯！認住佢先，改變嚟緊啦！鬥到嚟最後300，大家都肚餓啦，咁開飯啦！ Hello， 大家好。好啦，嚟到禮拜4晚嘅排位送飯啦。喂，但係今日咧，我哋就錄播嘅。只不過下晝我睇明明出個 post 係我加韋少加黃總咧，我啊睇留言啊，見到好多人個期待畫面就出現㗎啦。即係黃總咁而家點啊？驚驚打仗，所以咁又變咗你啊嘛。嗱，其實呢一刻咧，即係我哋而家係錄緊影啦。呢一刻係5點正嘅。其實早15分鐘到啦，黃總叫我喂唔得，我好多嘢做，你幫我頂一頂咁樣。嚇！咁我真係冇辦法。其實我真係我真係空槍啊！今日坐落嚟係打空槍。空槍係期嚟嘅，空槍期都有啲時間去浸淫嘅。真係大喎！唔緊要啦。咁你仲謙稱話佢即係驚今日會有甩漏，但係我覺得佢一啲甩漏都唔會有，因為佢個摩打一路開住嘅，做節目嘅摩打一路開住嘅，我唔使驚中流彈啦，所以我比較輕鬆啲啊，反而我就有少少失望嘅。其實我起晒槓諗住打仗㗎啦嘛，即係諗住拍阿黃總，諗住同黃總，我諗住全個節目錄播都係咁嘅啫喎，褪後啲咁費事中流彈㗎嘛。主要原因係前啲啦，主要原因係好似嚟緊啟德開幕咁樣，都係錄播啦。咁啊有機會俾導演剪啊嘛。原本錄播嘅原因我同黃總可能就係咁樣。係，我明啦。咁留翻直播先啦，因為冇得剪嘅。係。咁好啦，咁我哋講翻啱啱禮拜3嘅賽事啦。百萬挑戰杯係完美謝幕啦。咁3隻馬咧，頭嗰3名嘅馬匹喺琴晚都係有贏馬嘅喎。嗯。係啊，咁就包括啲太陽勇士啦，不如睇下導演嗰啲靚相啦。太陽勇士就隔1個禮拜保重啦，贏起上嚟都好篤定喎。咁啊，呢次佢排咗個1檔就即係。點講啊？即係順走啊，好即係賺嘅。同埋你有冇留意一點咧？嗱，我記得啱啱禮拜1嗰日我做節目，我揀咗呢隻啦，就當然臨尾14個幾啦。我就話其實呢隻馬最好咧，就係守喺前領馬後邊嘅包廂位，因為隻馬重口。但係如果你留意一點咧，呢隻馬我頭先講，即係禮拜1講係重口啊嘛。一出閘咧，阿莫雅係夠膽咧懟幾步啊！即係平時一出閘梗係捉啦，因為隻馬重口嘛。我即係莫雅嗰啲韁繩咧。真係冇得彈，世界級啦，係抵佢贏嘅呢一場。真係顯示到就係咩叫做即係大賽騎師啦。咁啊真係贏咗個杯啦。因為贏一場就已經奠定咗，咁當然係已經篤定咗贏㗎啦。係啊，當然係前人種樹啦，前邊都潘頓幫佢贏過，咁啊都攞定啲分數啊。喂，但係我想問一問亨利一個問題啦。平時咧，我見阿莫雅啊比較酷啲啦，即係唔講嘢啊，又唔笑啊。琴日我啊，你近距離過我淨係隔住個 mon 咧，我見到阿莫雅又有講有笑啊，同阿班德禮又有傾啊，同阿湯普森又有傾偈啊，跟住翻到嚟拉頭馬有笑容喎，佢贏1級賽都未必有笑容喎。唔係，但係你係第幾場賽前？就係太陽勇士翻嚟咯，跟住之後再贏佢再有笑容喎。咁你
咁你贏馬開心笑係一級都唔笑喎，平時贏8萬挑戰杯笑喎。可能呢次係第一次，即係呢啲叫意外之財咯，會唔會？呢都係馬會邀請嚟嘅啫，係嘛？咁都啱嘅。咁近排做埋全球回合彩池嘅，即係叫做親善大使啦。咁親善啲都啱嘅。可以睇埋另外就係第2、第3名嘅有關。佢後上嘅第2、第3名都係。係啊，去到較後場次啦。神希麗人又點咧？兩位點睇咧？都犀利喎！其實佢健康即係之前嗰場都出現過問題。唔係，你其實上一場佢肥得好快㗎，即係叫做1400嚟喎，仲要。係啊。咁啊當然啦，你嗰次學阿韋少話齋，佢賽後好多甩咳嘢㗎喎，嗰啲健康，又會染又腳傷咁，日日不良於行嗰啲。但係咁你而家呢場都係跑翻佢應有水準啦，叫做，因為佢392嗰鋪跑1400放到火箭咁快，都係輸2個幾馬位，其實呢個績就點計都係好嘅。係啊，你仲要同飛鷹翱翔放快喎，因為飛鷹翱翔係今季枕住都係快步速，冇得慢嘅一隻馬嚟㗎，即係都係好㗎嘛。咁有講就上到2班啦，咁難免都會撞翻美麗緣分㗎啦。咁咧就。可能艾少麗都可能會偏向美麗緣分嘅機會大少少。又或者可能即係呢個神希麗人搏得咁多咧，可能你休息一陣，阿潘頓嗱話説係打比嗰日復出啊嘛，咁可能佢再出嘅時候咧，潘頓可能騎得翻啩。係，咁第3名啦，咁啊難得嘅穩定啊，偉達馬房嘅馬呢隻都算穩定啦嘛。係啊，穩定啊！你馬房今季第2隻連捷馬啫嘛，第1隻係大力球王，第2隻就係佢啦。不過隻年少多好都真係好可惜，都犀利，都放到有聲有色嘅其實。第2段20秒82喎，快到真係不得了。佢真係搏走甩咯，因為琴日係咪個地快？因為嗰啲時間都係偏快。我要問兩位啦，琴日係咪壓完地之後比較離前另一啲咧？早段場次我見有得冚下嘅。壓完地之後都仲係出邊有鴛鴦地嘅，呢個就幾肯定嘅。即係出邊冚，我覺得都係好啲嘅。OK，唔係下半場我都係覺得嗱，應該咁講，你擺喺前面放咧就冇問題嘅。如果你冚咧，你要真係飛得再出啲，多利即係田泰安灣嗰隻。係啦，要田泰安灣咁。唔係你琴日下半場你見到嗰啲哇！大佬個小刺蛋都衝得嘭嘭聲。係啊。咁你即係嗰啲跑線啊，中華英雄係啦，中華英雄上半場啦。係。咁所以就係奇怪咯。田泰安頭先講田泰安就係田泰安今季跑馬係好少飛出去啤酒園，唔知係咪老婆叫佢戒啤酒咁樣，佢係中意揾位，成日都塞嘅。呢個係比較奇怪啲啊！佢係即係今季博入邊嘅次數係真係多咗嘅。真係多。咁好啦，嗱，8萬挑戰杯係圓滿結束啦。咁但係頭先我哋有提過啦，莫雅咧，琴日嚟到香港客串第1日就已經起馬啦。咁除咗太陽勇士，仲有邊隻馬贏啊？不如又睇下啲相啦。呢隻智取神區其實都係贏佢喎，係嘛？夠女 Q 喎。因為喜年勇敢其實又係。撳到個步速好靚㗎，諗住到㗎啦。有可能係琴日即係放頭馬都唔係話太着數啦，即係有得追下嘅。係咪個跑線即係外一跌就即係着數個夠女少少咁就係贏嗰少少。因為步速都雖則話控制得好咁，但係都係咁呢隻係有氣量啦，佢唔驚快步速。嗱，你講開呢一場咪嗰隻常拼常勇咪又係飛。係啦，就係有。我賭咗嗰日1先生，我見佢入到直路貼欄，我都知道大鑊啦，你知。明。真係。咁唔緊要啊，下次可能保重翻多啲賠率俾你啦。咁就除咗莫雅起碼咧，都有幾位雷霆救兵喎，麥當能啊、奧爾文啊。咁麥當能咧，琴晚個成績係麻麻地嘅，但係奧爾文就騎隻輕功猛男開齋喎。就係走嗰個位喎。阿黃總咬聲嘅話，我聽聞佢琴日喺投注站因為佢之前一路都跟進呢匹馬噶嘛，就係跟即係呢一次落班唔跟，可能驚咗奧爾文。咁佢真係隻馬，你見佢入直路個馬頭係見到啦。其實佢直路初段個頭都係咁噶嘛，即係外側咁啊。一路頭側佢叫出嚟嗰下叫咗一輪先叫得到㗎。咁又見到佢可以叫出嚟嗰下咧，佢可以一路打邊一路，即係佢都唔狼忙嘅，即係感覺到都有啲功架。呢個騎師都唔曳嘅，即係話晒都昆士蘭冠軍啦。咁啊，真係呢場就贏佢啦，我都覺得都係屬於。但係呢啲就奧爾文呢啲就快走㗎啦嘛，係嘛？4月啦，呢個4月添。莫雅就3日，即係而家到咗。係啊，莫雅3日啦。2日，仲有2日嘅啫。咁即係話奧爾文開咗齋啦，係爭啊金城江未贏馬，咁同埋就係啱啱嚟嘅麥當能啦，就未贏嘅。
咁啊，余本輝都幫好多呢啲外來騎師咧，幫佢攞到一啲叫做邊線嘅坐騎咧，都跑得相當好啊。非正式統計，佢都一定超過100個騎師幫佢贏過馬啦。去到幾多咧？就真係要真係要詳細做個統計。佢歷來真係幫幾多新騎師，就算係潘頓當年第一場頭馬咧，聚寶區都係輝哥嘅。嗱，琴日咧，我有個網友係即係歷史怪嚟嘅，佢係做過，不過我個實數咧，我唔記得16定17個，即係嗰個騎師嚟到香港第一 win 係姚本輝俾嘅，係16定係17個㗎啦，已經，即係好似 NBA 嗰啲咧，又上一格嗰啲咩助攻王啊，咩偷波王嗰啲。其實都真係一路都好犀利，繼續多㗎啦！我相信啊金城江同埋阿麥當能都會打電話俾輝哥睇下有冇機會幫手啊！好啦，咁就嗱，琴晚嘅賽事係完美結束咗啦。咁但係嚟緊禮拜日咧，都見到其實形勢好混亂啊！跑2場泥地啦，8場草地。咁草地方面都有啲1800啊、2000啊，當中咧有場香港經典杯喎，有遊戲玩喎。係呢個淨係主角啦，當日睇一睇幅圖啊，上次都播過㗎啦。咁啊，呢個係馬會嘅第2階段投選4歲最愛新星啊！咁啊，大家掃一掃嗰個 QR code，就入去揀選3匹今屆香港經典杯嘅心水，就再要寫埋你個原因喎。咁就要寫得好嗰個。咁啊，馬會會經過篩選，最後選出10位得獎者咧，就可以贏得馬房導賞嘅機會。係啊，咁啊，好難得嘅呢啲機會。係啊，咁但馬房睇係另外一個難得嘅機會就係其實你入咗去揀3隻馬，固然寫得好有機會去馬房導賞啦。但係升到即係贏跑台都係有個遊戲，估3甲啲獎品亦都好好喎。嗱，其實咧係啦，阿楊俊講咗啦，就玩咗馬會呢個遊戲咧，其實嘅同時咧，你可以揀咗邊3隻馬咧 ，cap 張圖 ，cap 低張圖，跟住將呢3幅圖咧就 send 俾我 PM 我，即係 Facebook 嗰度。咁就亦都玩我哋自己 Facebook 嗰個遊戲咯。咁我嗰個遊戲嘅設定咧就係你當然你揀咗3隻啊嘛，中得難度越高嘅就越高分咯。譬如你可以指定到3重彩嘅，咁咪最高分咯嚇。咁啊最終咧個獎品咧就有3個嘅，咁啊可以睇一睇個獎品啦。上次我哋口講嘅，今次要睇實物。睇埋啊！今次整埋出嚟。獎咩啊？好靚嘅真係，個實物好靚嘅。啊呢個浪漫勇士，呢個係頭獎嚟嘅。哇！值得收藏喎，真係。好大隻㗎。第2獎係咩啊？2獎嘉應高升，呢隻都靚嘅，細隻啲5多啦，就平啲嚇，但係都好貴嘅。澳遊氣泡啦，3獎係咪啱啱贏完咁犀利？係啊，咁即係獎品都好。喂，再睇埋呢個我哋8位主持啊，排位送飯同贏咗喺跑線嘅，就各自喺經典杯嘅心水，咁啊大家都可以參考下。係，但係其實嗰啲參加嘅觀眾咧，俾我哋幸福嘅，因為我哋個 tips 咧禮拜6已經俾咗㗎啦。係啊，你起碼睇埋個排位，乜都未知，晨早已經交咗。見到就網上邊有人即係留言講咧，即係留意呢張相講啦，就話玩笑隊對呢個優才隊，因為咧留意到咧，我哋排位送飯咧就有3位都有玩笑啦。咁另外咧，贏在起跑線嗰邊咧就直頭優才咧3隻係正選嘅，即係擺正選啦，擺第一位啦。係。咁啊，但係即係睇翻第7場嗰場，即係14隻馬咧，其實會唔會好似以往咁樣，即係試過魅力知己、總統之光嗰啲99配搭99配咧？我又覺得未必嘅。雖則話係都係勻巡嘅啦，但係就係勻巡得嚟咧，佢可能啲賠率咧。大家平均好多20-30倍或者10、20倍樓下嘅馬咧，就未必會爆過萬蚊 Q 㗎啦。咁啊，但係都係一場好有張力嘅賽事。嗱，不如咁講啊！嗱，呢場賽事都有幾隻馬咧揾咗雷霆救兵啊！我哋講下啲雷霆救兵嗰啲馬啦。包裝天象上一場其實又冇乜點樣特別跑錯喎，跑經典嘅理賽咁，但係再加多200點咧，因為薛恩上次係騎開心寶寶騎得好好㗎嘛，咁而家就變咗騎包裝天象，呢隻點睇啊？喂，係啊，其實你淨係見到呢啲配搭咧，即係我今日見到個排位我都有啲愕然嘅其實。學你話齋，開心寶寶騎得咁好，即係後追咁好，你點解阿威哥又即係嗰啲調兵遣將我唔知啦。但係隻馬點啊？你覺得有冇機會入圍先？1800。哇！但係其實呢一場咧好多馬都係初跑1800嘅。合理。即係你真係好難估啦！你甚至佢排個13檔，你覺得係點跑法啦？咁咪好似開心寶寶講，係咪又係留後攝入邊入到直路？因為其實薛恩係第一代中意喺入邊攝位嘅騎師嚟㗎嘛。係咯，咁會唔會又係咁跑啊？但係你嗱呢場仲有其他嗰啲。如果係大家
預計熱門會唔會都係落翻喺即係另外一隻包裝福星度咧？因為阿潘頓都講到明話打比未有坐騎，佢係未有坐騎，佢笑言啦，佢話未。佢好似喺度拗馬騎咁樣啦，咁而家佢又傷緊啦，佢講到明係打比嗰日會復出啦。咁包裝福星理論上咧，如果莫雷拉呢場贏咗咧，就冇換人嘅空間嘅，都會繼續係雷神嘅啦。咁啊，佢又要諗下，又要諗隻啦。咁咪優才咯，但係不過包裝福星係嗰啲，你見佢每一場由國際賽嗰日走4碟，喺當日不利後追嘅情況之下輕勝，之後上班贏不同世界又贏得好輕鬆咁。其實佢每一場都係即係越嚟越有一個星味咁樣咯。佢每一場啲對手水準都係好㗎，你睇翻。即係越嚟越勁。係啊。對手勁，佢自己亦都越嚟越勁啊嘛。但係而家係估1800呢樣嘢咯，又係。所以394嗰場咧，其實今次14隻馬咧，佢都會再跑嘅。咁但係因為真係我覺得呢條片可能要大家要度馬嘅時候，可能要睇14次先至搞得掂，因為太多馬係需要睇下佢個跑法啦。咁同埋咧，上一場係1600嚟啊嘛，咁嗰個根據咧又唔同，所以今次焦點馬我話冇揀到嘅。正常14隻馬應該你會揀下佢嘅。咁另外我想講就係可能會唔會你哋會唔會覺得三關嗰個三甲馬出現一啲唔同嘅組合嘅機會會大咧？其實今屆好有機會係出現呢個情況啊，因為嗱，首先上一次其實開心寶寶我自己都完全唔睇好嘅，我都係。係啦，咁甚至乎你祝願你今次就話掛頭牌啫，其實上一次佢都係大冧把馬嚟咁啊，79分，咁但係搖身一變你又好似。你如果冇睇上一組啊，1號馬梗係賺到榜賺勝啦，但係其實佢上次係蝕榜贏噶嘛，咁你對住呢排馬又拉長多200，咁到底會即係跑成點咧？都有好多即係討論空間咯。滑頭啲講咧就真係鬥進度咯，同埋亨利話齋嗰啲配搭上咧都真係加州動員，譬如加州動員咁啦，艾杜納都係。呢個又係奇㗎，兩場1800佢都贏晒㗎嘛，即係應該係一隻專家啦。咁但係佢今次即係換咗巴道啦，咁啊又出埋有14檔，唔知佢嘅心態係點樣啦。咁啊到時睇下贏咗起跑線會再講呢場賽事。喂，翻嚟米奇點睇咧？兩位都真係近兩鋪都冇乜點失㗎咯喎。係點睇咧？即係如果你講上一場咧，我會稱高少少後追嗰啲馬㗎。咁如果你講最好咁嗰隻，梗係開心寶寶啦。但係問題佢呢一次咧，我又唔知佢會唔會又係縮後，因為喂阿威哥出開心寶嗱開心寶寶同包裝天象都係排外檔嘛，你話你兩隻一齊留晒尾咁樣，好似好高風險。有個問題就係可能開心寶寶佢又係1200、1600好，會唔會即係1800又個步頻又唔同咧？因為第二件事嚟㗎嘛，加咗200就其實我上次畫嗰幅圖係諗住開心寶寶放頭幫救女嘅，同係啦，點不知成件事係完全唔同晒，同埋龍之輝啊！咁好啦，咁我睇下大家嗰啲選擇係點啦。咁但係禮拜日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多寶喎。係第5號 Marty 咧就有200萬啦。咁咧另外咧就四龍彩同4連環咧第7場又有85萬啦，第10場都有200萬嘅。哇，好豐富！咁大家諗嗰啲四龍彩個策略係點啊？第7場啊，我諗大家可能要拖多幾隻，或者膽嗰度要諗清楚啲啊，因為真係你睇下呢一場其實14隻馬上一場有近績咧，係講緊9隻係跑3甲嘅上一鋪，真係好得人驚，甚至係即係講翻爆飛區咁，可能佢上次係第2次出賽並發症都有可能嘅，咁啊即係真係要大家再細心度一度佢啦。反而第10場咧有200萬嗰個4重彩4連環之外咧，Marty 咧都有200萬嘅，咁值得11隻馬。Marty 係大家諗。好睇數據啊！不如睇數據。今次啊講賀賢啊嗰啲衝出馬成績啊，其實過往啊賀賢俾我嘅印象咧就嗰啲馬咧，因為我以前好中意一隻馬叫歡笑星咧，一贏完可能係唞1個月，跟住慢慢再做功夫再試習啊，即係可能2個月到先再跑啊。但係時移世易啦，咁而家可能你個賽期密啊，或者好多時嗰啲4班啊又拆組啊，所以出賽馬咧佢密跑機會係多咗啊。上季到而家咧有25隻馬，隔8日以內再出啦。咁你睇翻上季啦。上季其實有15隻呢啲衝出馬嘅，咁上名率就好低。跑第2啊北海道，跑第3啊增友啦，同埋起步維加。咁踏入今季咧，其實去咗一半度，已經咧有9隻馬係衝出㗎啦。咁季初就飛躍精英啦，跑到第3啦。而上一次咧1月15號呢隻金德2日隔7日跑第3嘅。咁嚟緊馬房有一對喎，頭場嗰隻宮頂咧就縮翻落嚟跑1000，咁同埋第6場6號咧嗰隻翠湖烈風啊轉過去泥地嘅。咁啊呢啲衝出馬到底大家諗定係唔諗啦？一般嚟講，賀賢我就中意去唞。我都係啊，唞你。唔係，但係
我記得我 mark 過啲嘢嘅，我就 mark 低話賀賢配阿布文係幾好嘅，好，即係呢對組合係鮮明嘅嚇。咁啊睇下會唔會衝出有計啦？之前嗰啲增強都拉高咗個 curve 啊。增強去咗邊啊？話事增強好似好耐應該冇出唞緊喎。係啊，咁等佢復出啦。咁阿 Win 嗰啲血統點啊？今次講邊隻啊？阿 Win 姐就介紹唔係介紹啊，即係佢睇提一提啫。推邊隻4場8號幸運多彩啊！就話呢匹馬咧係時時有餘嘅半底啊，所以咧可能增程會較合。咁我睇佢嗱，因為今次跑1000二啊嘛，咁我個後底啊應該係話可能當熱身啦，日後增程再留意啦。咁啊，另外再提阿 Win 姐提到5場7號威力非凡，咁啊再講嘅同父馬咧，即係普遍都好快有表現嘅。咁啊父母兩線都有1里氣量嘅。咁啊，大家都留意下啦。其實今次都有幾多即係有啲名氣嘅新馬，可能佢個馬主血有名氣啦。即係例如第一場9號快靚王啦，即係靚蝦王個馬主啦。咁啊，第7場企跑得就係即係進跑得啦。即係進跑大係啦，企跑得就係進跑得，即係同主啦。咁啊，另外仲有就係第8場嗰隻齋月咧，就直頭喺香港跑過冠軍香港1里錦標嘅。咁啊，大家到時留意贏在巴線同賽馬在線阿 Win 同阿文傑佢哋補充呢幾隻馬嗰個情況啦。好，咁樂飛寶藏有咩跟進？好，樂飛寶藏哇！琴日其實咧就阿棟哥犀利啊，佢臨場咧就輕功猛男佢有提供嘅，佢就係講到即係我都疏忽咗，即係正所謂行家一出手就知有沒有。咁啊，佢講就係話。即係佢近呢兩次其實都有落飛嘅，上一次直頭落重飛，不過佢就跑一場1400隔一格，即係賺晒就跑嚟4，咁啊大家就可能遺留咗，咁啊佢縮落1200就真係3碟都搞得掂啦。咁啊今次我講翻我嘅睇到嘅寶藏啦，咁啊今次係第2場嘅13號悠遊俠第一隻啦，咁啊其實呢隻馬咧轉去無畏傑馬房之後咧2場都有 Q 飛嘅，咁咧367嗰場咧，其實 Q 位值咧就冇咗近一半嘅。咁啊留意到咧2場都係佢個跑線咧都係同滿滿相約嘅喎。咁啊唔知道同滿滿嗰條跑線係咪蝕啦？咁但係直路賽嗰場就一定係蝕㗎啦，因為即係走裏邊啲嘅。咁啊你同滿滿而家講緊可能4班。都仲有1兩 win 在手嘅，因為上一場個姿態實在驚人，已經上次實在驚人。咁啊，呢隻悠遊俠咧，近呢2課試閘咧，其實都有速度擺前嘅。今次睇下佢利用到個一檔咧，就可以賺到形勢啦。咁無畏傑佢其實都爆倉㗎啦。咁呢啲馬都可拼則拼啦。我覺得6歲馬，佢收得都應該會諗計，睇下點樣搏一鋪嘅。咁就。另外第2隻咧就係第9場，咁啊2000米呢場就唔係圍財賽嚟嘅，但係都係阿楊俊成日講嘅求分係啦，咁啊留意隻11號安可啦，佢未必可以出線到跑打比嘅，咁啊睇情況啦，佢可能贏一條街又有機會啦，或者舊年就74分99為尊就已經可以跑到打比啦，咁今年就可能要高分少少。咁呢隻咧就美國馬咧就2場都有冷門 Q 飛嘅。咁咧，佢父系血統嗰方面就美式法老咧，其實佢泥地就一定係好噶啦，即係相信係好嘅。咁啊，佢可以跑第3場，佢唔跑啦。咁嘉欣咧，可能佢海外積咧去2000係最好嘅。咁睇下今次跑2000係咪有計啦？咁啊，可以留意下拖下冷腳啦。係咁，其實個打比入圍名單應該大概你預3月11號、12號嗰啲為止公佈啦。即係下個禮拜仲有機會求分嘅。下個禮拜咧3班仲有場1600米嘅。仲有一場。係啊，即係有啲咩嘢咪你安可贏完咪縮咯，下個禮拜縮去再求分咯，睇下得唔得啦。好。咁但係 B 跑道啊，今季未跑過喎。係咯，我都覺得奇。我今朝做功課，我呆一呆。我晚都呆咗啊！點解原來冇跑過㗎？即係我每次都會剔低㗎嘛，係 B 冇剔過。咁嗱，但係睇翻咁唯有參考翻上季啦。上季其實都用得好少嘅5次，咁就普遍嗱。其實我係跟阿黃總講嘅。阿黃總俾啲貓紙我。其實上季跑過5次咧，黃總就認為普遍係離前置嘅。咁啊逐次講啦。9月嗰次咧就一定係大利內疊前置㗎啦。去到12月嗰次咧就有啲偏差，即係有啲不離地啊，但係唔算好嚴重嘅。嗱，反而去到即係季尾啦，5月、6月嗰2次咧，直路內欄場地咧就真係欠佳㗎啦。咁但係都仲係有利偏向有利前置嘅，只係3碟轉彎啊差啲。咁啊去到回歸日，即係7月，咁啊就嗰一日咧好特別嘅，越跑越快嘅。所以你會發覺咧，
越跑咧就越利前置嘅，個地一路快落去嘅嚇。係，我記得有一年咧，又係你揦住阿黃總呢張咁嘅手語咧，跟住有人留言係話想要呢張真跡。係，我都記得。我真係記得。可能100幾年之後，蘇富比值錢嘅呢啲。即係點啊？博物館係啊，好似畢加索嗰啲咁樣啊。OK。M+ 嗰啲會見到啊。好啦，咁我哋第一節時間差唔多啦，轉頭翻嚟睇下焦點馬。My Wish has run to them at the 200-metre mark. It is My Wish in front. My Wish for a classic mile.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認住佢先，外邊嚟緊啦，鬥到嚟最後300，大家都肚餓啦，咁開飯啦！好，翻嚟第二節，咁啊大家見到畫面下方有個投選4歲最愛4歲新星嘅遊戲，咁啊掃一掃，咁啊投票，咁啊贏獎品啦嚇。係，總之啊有導賞團又有機會贏到贏跑台嗰啲獎品啦。好啦，咁我哋不如睇下今次嗰啲焦點馬啦。先睇4、2、3場次啊，2月12號啊，6場8號波爾多同埋6場3號啊勇進當鋭點跑啊？呢場係泥地夜賽嚟嘅。當晚就比較利前領啦，咁但係睇下一對馬嗰啲走位啦。嗱7號馬嗰隻咧就係勇進當鋭啦，跑14檔起步啊。波爾多喺邊咧？咪喺佢隔離拍拖更咯。臨尾咧越單就越後啊。其實咧呢一場咧就係全泥夜宴啦，咁啊當晚咧其實嗰個場地都影響咗㗎啦，都係濕泥地啦，咁啊即係落過雨嘅，咁咧應該正常咧就泥地去識追嗰啲馬咧就會好啲嘅，即係泥地聖能街嗰啲就會好啲啦。咁而家睇翻就嘅波爾多啦，其實主要焦點都睇佢啦。咁佢12檔佢慢咗閘嘅，咁另外就勇進當鋭就14檔咧，其實兩隻都難搞啊，因為1650嘅統計大家都知道係外檔係即係個勝出率係好低嘅。咁啊另外要睇就聖意啦，1號嗰隻都喺二碟第4位。咁啊當然放頭嗰隻天使名區都係勁㗎啦。咁啊呢一場咧嗱。嗰個早段咧，嗰個步速都係偏快嘅，少少啦嚇。咁啊，而家講緊咧呢場4、2、3咧，最嬲尾嗰個段速時間，即係嗰個做嗰個段速咧，係竟然比3班4、2、6嗰場天威贏嗰場係好嘅。咁講天威係113磅喎。咁嗱，而家睇啦，開始紅黑彩衣大家認得啦。勇進當鋭喺佢入邊上嘅。咁啊，而家慢慢兜出去外碟，咁啊呢度蝕位，咁但係跑冇本騰嘅冇所謂嘅。咁啊留意咧，其實睇翻最後咧嗰個分段時間嗰個位置咧，其實得呢一隻馬咧係有向前追過嘅，即係有改變位置嘅。冇錯。嗱，留意而家前邊就聖意同呢個天使名區，你一邊我一步。嗱呢度咧你可以睇到眼感就係嗰隻外檔嘅波爾多咧，慢慢上嚟追下一步，追下一步。咁不要忘記佢今次係即係呢一次係講緊係初跑泥地，同埋佢鬼鼠在咧賽前係一課泥閘都冇試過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個着眼點就係會唔會係第二隻艾利奧咧？因為艾利奧之前就係試一場泥地，即係有少少混吉啦嗰場，我覺得佢。咁呢一場就波爾多可能嗰個形勢可能佢要輸蝕少少咁，但係今次咧就其實賠率咧就未必有㗎啦，因為就冇光啊嘛嚇，我覺得佢係一定係走咗光㗎。即係如果睇佢嘅走勢，嗱阿韋少講。頭先講嘅嘢我都認同嘅，即係哇好即係叫明顯嘅追勢，但係咧有一樣嘢我覺得要留意就係夜泥啊嘛，夜泥通常追係會好啲嘅，但係日泥咧佢會出水車，即係呢個係日頭曬住。喂你咁如果你出咗水車會唔會又係
可以追咧，咁即係照計會下風少少嘅，即係呢個係唔同嘅因素啦嚇。仲要同埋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呢個第4都始終比頭2馬甩開，甚至3甲馬都係甩開晒遠嘅嚇。係咁，但係可以另外留意一樣嘢咧。嗱，我哋成日講下尤達榮馬房嗰啲馬，即係轉咗去佢馬房咧，隻都唔打得睇得嘅，因為個個咧隻馬都係谷到嗰個馬身好靚啊成啊。但係勇進當銳咧係極少數轉咗去尤達榮馬房咧，冇乜變化係跌磅嘅馬，係跌磅嘅直頭。上一場係跌磅跑，你可以 check 翻佢啱啱嗰場同之前嗰場嗰個馬匹體重咧係都爭得比較遠，係，所以我一路就記住咯。但係即係睇條片，你排個咁嘅檔位都叫做追下咧。我覺得就佢呢一場講緊即係4、3嘅表現都唔錯嘅，但係問題就係今次佢再一次排14檔咧，我就真係多數會選擇觀望。咁同埋阿楊俊所講啦，咁尤達榮有時啲馬咧，佢轉過嚟咧，佢會試下唔同路程嘅。咁但係佢上一場第一場已經試泥地1650，呢一場都係繼續。可能喺佢心目中咧，呢隻馬咧泥地1650係最好嘅，都唔出奇。咁所以就都要日後都要留意嘅。啲3T 腳啊，諗啦。好，咁我哋睇第2條片啦。1月31號392場次啊，睇下賀年杯啊，8場3號潮州精神同埋5號嘅武林密碼點跑啊？嗱，一起步咧，嗰隻潮州精神係稍慢閘嘅藍眼罩，跟住63啦，4號馬排個9檔就係佢啦。咁武林密碼喺邊咧？喺佢出邊啦，6號馬黑色衫，而家2隻馬拍拖更係包尾尾耳啊！好，呢一日就 B+2年初3嚟嘅，咁啊呢一場嘅段速咧就勁到不得了啦，亨你同意啦應該？前快後快。咁啊就講緊咧，就而家前邊咧就由一對5棚字嘅馬咧，仲要係配女仔嘅，就擺喺前邊啦。咁啊健康愉快咧，其實佢出閘都有啲禮計嘅，而家喺個第3位啦。咁啊而家主要睇咧，就大家可以留意就係尾3嗰隻係咪潮州精神啦，4號嗰隻。咁啊另外就26夜而家走緊武林密碼就喺一先生出邊嗰隻都係紅紅地黑黑地賽衣紅色嗰隻啦。咁啊唔係。係貼欄嗰隻先係，所以追啦。好啦，咁啊，而家呢度就留意潮州精神先，因為佢喺裏邊嘅，佢喺外邊嘅，咁啊綠色紅帽嗰隻啦，咁佢咧就其實有少少禮讓，我覺得就俾隻堅就威咧就出到嚟，咁啊比較奇怪啲嘅，咁但係騎落去係有嘅，咁留意裏邊即係成勝嗰隻咧，其實呢度咧，我覺得佢喺個閘位上面咧。都追得幾好嘅，咁同埋留意翻呢一日咧 B+2嘅年初3嗰日咧，其實好多走裏邊嗰啲馬咧，近來都有表現嘅。我講緊就輝煌精英再出有個披啦，快路再出贏馬啦，勁沙塵再出有個披啦，輕功萬能琴日爆咗啦，東方飛鷹有個披啦，神馳再出又係贏到好誇張嘅，升班啊！咁啊，今次其實都有除咗呢隻。成成嘅武林密碼之外咧，咁啊仲有歡樂飛區啦，同埋包裝福星都係嘅。同埋我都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咧，今個禮拜初嘅時候咧，莫雅咧無端端走去試閘喎。一個正常嚟講咧，嚟3次客串嘅騎師咧就好少做呢個舉動。佢試邊隻馬咧？佢係試新力好。新力好咧講緊就係呢一日 B+2年初3嗰日咧，就係走裏邊場地蝕咗不利地嘅馬啦。咁我唔知佢會幾時安排佢上陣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傳記啦。咁啊，即係如果彎得翻咧，就係所講就係如果呢一場咧，我覺得可以留意嘅馬咧就武林密碼啦。咁佢又奇怪喎。咁即係頭先講啦，26夜佢又唔跑琴晚嗰場一班1200米喎。咁都係可能呢一場走勢好，佢就再跑呢一個1400米啦。咁睇下佢會唔會喺個禮拜日度交到表現啦。好啊，咁就睇埋第3條片啦，睇人長途賽啊，433場次2月16號，睇下9場14號嗰隻綠色巨人早段點跑啊？早段就唔積極嘅，跑大外檔起步咁點啊？出閘慢喎。綠色紅帽嗰隻12嗰隻，其實出閘佢係快嘅，咁啊外檔嗰隻咧，其實但求開心我哋講緊啦，佢比佢外嗰隻咧，嗱見到蔡明紹都係綠色紅色嗰隻咧就捉到去包尾啦，咁但係咧阿湯普森咧，佢咧就早段咧唔知點解出咗嚟先，跟住咧而家先慢慢捉綠色黃色彩衣12號嗰隻就係綠色巨人啦，咁啊而家咧就慢慢咧就定到落去尾5度嘅喺外碟嗰度，越定越後啊！
係啊，咁睇翻前面即係呢場嘅步速係比較慢啲啦，奔放放頭啦，咁然之後就都見到嗰隻包裝旋風咧都喺個中游位置嘅。其實呢場都係前置馬翻晒嚟嘅三甲，因為前慢後快嘅步速啦，頭3段係慢咗7-8線嘅，咁啊都係C+3跑道啦，咁啊都係不理三碟㗎啦。咁而家睇到就即係我就覺得嗰隻但求開心就跑得比較有誠意啲嘅，雖則話佢即係捉咗佢後邊啦，咁但係即係而家呢度開始佢可能見勢色唔對，即係呢度上啦，呢度3-4碟啦，咁綠色巨人咧反而就按兵不動嘅，留意佢而家繼續包尾，行到落包尾啦。咁你唔好忘記佢早段已經試咗3碟㗎咯，咁再蝕埋個步速，咁你留意下佢末段嘅走勢咯。咁啊呢一場嗱嘅頭馬就係第2位嗰隻遙領先啦，黃衫紅格仔嗰隻啦。咁嗱呢度綠色巨人仲未望空嘅，咁啊但求開心已經係望空衝啊！即係最大我嗰隻就綠色巨人呢度開始，阿湯普森施展佢嘅騎功，雖然都冇乜㗎啦，咁但係就而家喺度騎2步上嚟咧，留意裏邊8號嗰隻，咁啊好唔好彩佢就退出咗啦，就發燒，即係共享富裕。咁啊留意佢末段嘅走勢咧，其實相若嘅，即係兩隻馬走勢咧，其實都相若。喺呢個蝕咗呢個前慢後快嘅步速之下咧，其實綠色巨人係冇俾共享富裕掟得嘅。咁所以咧就我其實都會考慮下搏下呢個綠色巨人，但係就冇咗共享富裕孭下飛啦。咁綠色巨人可能都會熱啲㗎啦，相對跑完呢場之後。今日就即係今期係韋紀力啦，但係今場即係你估話熱門啊，可能時時精準嗰啲，因為你冇乜重心啊，變咗莫雅就會熱門㗎啦。咁精英紅心嗰啲又繼續抽個大外檔都要考幾慘啊！成日都抽外檔。如果2000米真係排咗個13檔，而家變咗12檔啦。咁時時精準都係禮計嘅，因為佢14檔咁啊，褪咗一隻就變咗13檔啦。同埋頂磅嘛，都係考驗嚟嘅。咁就但係其實反而好開嗰啲和平波，和平波 OK 啊，檔又好，你又夾到佢，即係呢啲一俾你擺前。快步速都頂得住嘅喎，佢真係堅啊！上一場你跑1800埋門試嗰課集靚嘅，臨尾頂到尾翻嚟嘅，輸俾加州動員啫嘛。咁所以就睇下，其實都有好多馬要求分嘅，睇下邊啲馬求到分啦嚇。因為如果舊年同一個賽期嘅3班2000米咧，就係大至尊同埋精選謀略串 Q 嘅，咁呢兩隻咧都當然順利入選，因為佢個分數會高啲啦，80幾分。咁即係換句話説咧，其實今季咧，如果你講緊香港經典杯咧，你都要79分以上先跑到，咁所以好多馬都要求分㗎啦。係啊，所以都要睇下邊啲馬可以攞到分啊！咁好啦，我哋3條片睇過晒啦，轉頭翻嚟睇下我哋推介。道者擁有同心同德之念，天者無懼風雨寒暑之變，地者不怕廣闊狹窄之險，將者具備智謀勇敢之力，法者掌握編制統合之理，能兼備此五者，定必勝也。每週賽前全面分析及評估。前哨站每週精選2場賽事，用最短嘅時間將4隊波嘅資訊最全面咁塞入你個腦度，立定支 flag，每個星期5同大家見面。認住佢先，外邊嚟緊啦，鬥到嚟最後300，大家都肚餓啦，咁開飯啦！好啦，翻嚟第3節排位送飯啦！哇，頭先第3段焦點馬真係噏到，因為有比較拗教啲，即係又有中距離，又有泥地。其實都未必長途關係啊，即係韋少講走位都係差少少啊，咁請大家見諒啦。咁啊，好啦，咁不如講下海外賽難人包。嗱，3月份就越洋轉播賽事都有幾日啦，咁就同大家彎鴨下，因為近排譬如你話浪漫勇士，大家都睇到啲社交網站啦，隻馬就飛咗翻去杜拜嗰邊咧，就即係準備杜拜草地大賽㗎啦。咁睇下我哋譬如你話馬會嗰啲社交網站啊，睇下幾時會有一啲新嘅 update 咧，再同大家跟進啦。咁我哋就咁講翻個賽期表啦。3月8號咧就有又係嗰啲兩岸3地嘅越洋轉播賽啦。
啦，紐西蘭打比同埋肯德伯里錦標啊，唔好意思啊，同埋新市場讓賽嘅。咁3月29號咧就去到鄧格錦標啦、澳洲杯啦同埋南非打比嘅。咁3月30號高松宮紀念賽啦，咁大家都有印象㗎啦，有贏界有贏過啦。維港智能咧上季喺呢個賽事都跑入過位置喎。係。哇！你頭先講話嗰個三地嗰個係同一日舉行，同一日。都係日與夜，都係嗰啲日頭夜晚，好豐富。即係3月8號同3月29號啊，特別豐富。即係譬如你睇到澳洲通常都係朝頭早啦，即係10點零11點啦。咁你話南非嗰啲通常都係大概7點零嗰啲一路殺到去12點幾1點嗰啲。係咯，即係夜晚。到時留意下有冇騎師又會飛過去。始終澳洲因為4個鐘頭機程咁啊，可能有機會過去客串啊，幫手。都唔出奇啊！好啦，咁4道賽啊，黃總解咩啊？黃總介紹5場3號嘅8000財星啊，睇翻上次408啦。嗱，但係其實黃總咧有冇交低錦囊先？個錦囊咧就係佢啦。嗱，其實頭先就好簡單，佢話上一次強組啊咁樣。嗱，大家揾一揾隻馬喺2號啊，深藍色衫㗎，而家2號我諗第5位到啦，3碟嘅。嗱，其實黃總咧。就主要睇到呢一組咧，就喂好嘢嚟喎，強組嗱，因為你尋晚已經有隻輕功猛男贏咗啦，跟住一生好彩，其實再出都有個第4嘅，咁啊再後面名次嘅超旺財啊，其實再出都上到名有第3嘅，咁啊而家睇喂至少出親嘅馬3隻啫，都有前4名先啦，個賽事水準 OK 喎，咁同埋你就算如果你計翻個段速水準咧，呢一場408咧嗱，因為嗰一日咧就有2組4班1000嘅，呢一組個水準就點計都係好過410，即係旋風傳奇嗰組嘅，因為呢一組咧個步速好慢嘅頭3段，慢咗1秒差唔多，咁啊你個總時間都係比標準慢翻3線嘅，所以個末段咧其實扯得好快嘅，咁8000財星嗱，而家喺外邊喺中路嗰度啦。衝上嚟，其實相對贏馬嗰隻威武年代咧，點都係蝕咗個慢步速噶啦，咁都可以衝翻上嚟有個第2咧，都其實算係咁噶啦。雖然都逼唔近個頭馬，因為始終個步速實在太慢啊嘛，放順咗。咁你出邊嗰啲一生好彩，入邊輕功猛男咪係啱啱跑得好。係啦，而家就係話呢幾匹馬，佢隔離左右啲對手咧，全部都有表現嘅，起碼都最差嗰隻都有第4名嘅。咁呢個組別黃總認為可信嘅。咁啊，所以今次介紹8000財星，係點買法啦？投注策略就1 win 1 pay 啦嚇。好，跟住到我啦，4場1啊，拍馬難追啊！睇翻上季回歸日咧點樣跑啦？4場1啊，拍馬難追，跑10檔起步。一起步嘭一聲啊彈咗出嚟啦！1號馬紫眼罩咧，紫色衫黃帽嗰隻就係佢噶啦。咁喺佢出邊啊埋緊嚟啊，日馳千里啦，同埋哈羅威啊，知道長勝嗰啲馬，跟住啊電信驕陽啦，初戀超眼光啊，咁數到一半啦。因為點解咧？第一節啊亨利已經講咗啦 ，B 跑道上季跑過5次，咁去到7月1號呢一日咧係比較利前領嘅。咁其實就係前面嗰啲馬就係翻晒嚟啦。咁當然你睇入直路咧，粉紅色眼罩嗰隻哈羅威攞位唔順嘅，否則其實兩隻馬有一鬥。但係要講翻呢隻拍馬難追，上季轉咗去蘇維賢馬房咧，一落班第一鋪贏手機標霸啦。咁當然啦，手機標霸嗰陣時就未熟嘅，咁叫做偷雞成功啊。咁之後上3班唔夠跑咪減分咯，減夠分落4班第一鋪咧，其實佢只係輸俾開心寶寶同埋志志多寶啊。咁跑完嗰鋪啦，去到回歸日。跑 B 跑道喎，嚟到呢度嗱，一路都係領先住嘅。出邊嗰隻日馳千里起碼都係4班頭馬啦，後邊哈羅威係塞嘅，但係今季又係4班識贏，追上嚟嗰啲知道長勝咧，今季亦都係識贏㗎。咁佢呢度總之攬下攬下，你過我唔到我咪爆咯。咁其實你望翻咧嚟緊禮拜日第4場賽事嗰啲前領馬亦都係唔多啊。咁我覺得佢有機會可以照版煮碗咧。擺翻喺前面走，同埋你望翻佢上季嗰個部署方式咧。頭先我講話輸俾開心寶寶、志志多寶嗰場咧係5月尾嘅，馬房咧就安排唞咗5個禮拜，就去到回歸日 B 跑道跑。咁你睇翻佢上一場幾時跑咧？12月啊嘛，12月今次亦都係休息個時間係足夠嘅。咁又係跑翻 B 跑道喎，會唔會又係嗰啲一落班即刻嚟咧？不如我就信佢啦，1 win 3 pay。好。咁我就幫阿 Win 姐介紹埋啦。Win 姐中意頭場8號寶進啊，就話上場初出咧一起步就失蹄啦，跟住仲要搶口，咁啊仲要曾經一度受阻啊，但係末段都唔太差嘅，最後都跑到個第5啊。咁今次只要出閘順利咧，就應該可以提升名次嘅。投注策略1 win 1 pay 都係。
咁好啦，咁啊到我自己啦。咁我今次介紹第3場1號嗰隻黃腳臘，因為頭先都係臨危受命嘅啫，所以預備唔到條片俾大家睇。咁嗱，佢近期跑嗰泥地，譬如上一場啦，咁就好明顯就係頭2段放得太快啊個步速，咁啊散咗。咁我覺得就唔可以話佢好差嘅。咁其實我着眼於咧係因為佢早前有一鋪320啊，配希威森嘅嗰場咧，仲要係2班。你留意嗰場頭2段步速好慢嘅，但係咧第3段咧去到轉彎嗰段咧，哇！佢淨喺三碟嗰度發力嘅，淨係個第3段都已經快1秒幾嘅比標準。咁其實嗰度用咗好多力㗎啦。咁啊最後淨係跑到個第4翻嚟，咁我覺得個表現咧係 OK 嘅，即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咁你何況呢次落翻3班添，因為嗰一次係2班嚟㗎。咁啊即管試下啦。呢一場啲對手我啊覺得係普普通通嘅啫。係啊，你嗰場320咪輸俾知足常樂啊嘛。第2係喜智寶。喜智寶，但係不過咁講啦，喜智寶咧就之後贏嗰啲係千二嚟嘅嚇。咁只不過我嗰場我睇中黃腳臘係因為個彎位實在一路蝕住個彎，仲要係開一個超快步時間第3段嗰度嚇，只係輸蝕在呢個發力位唔係咁好，同埋用得多咗力咯嚇。都係一隻神馬嚟嘅黃腳臘真係。黃腳臘啊。係啊，佢前一場竟然可以後上入 Q 喎，咁啊真係佢以往都係擺前，即係均速步攬，即係用快步速都得嗰啲馬咯。好，咁啊投注策略1 win 3批。好，跟住到我啦。咁啊，今次介紹就係第2場11號全神貫注。咁睇翻387場次，8號10檔，即係出閘就慢咗嘅。咁啊，苗見美騎嘅。咁啊，藍藍地冇藍橙格啦，8號嗰隻啦。咁啊，其實咧就主要咧有少少受亨利影響就係嘅呢隻馬，我提供呢隻馬真嘅，因為全神貫注就加姚本輝。即係引入好多呢個血統嘅馬啊嘛，不惜代價係咪呢個？應該係不惜代價。咁啊，而家喺尾2嘅位置啦，咁啊留意下佢末段嘅走勢啊。咁啊，佢今次咧就因為換咗阿奧爾文，咁啊其實唔係臨時拉夫嘅，咁啊因為早前佢係試咗破閘都係奧爾文試啦，而家慢慢移出去3碟，咁啊步速咧都係快嘅，咁但係1200咧一般嚟講咧，如果後追得好嘅馬咧，我會稱。即係田草1200會稱先啲嘅，咁啊依家慢慢移出去出邊度衝啦，咁啊留意下佢末段走勢咯喎，咁啊裏邊頭馬嗰隻10號嗰隻就係可愛新星啦，咁呢一日咧就其實就早段有啲逆風嘅，咁啊我就自己覺得咧佢而家呢度望空衝咧末段嘅走勢係好嘅，因為佢尾2段嘅時間咧其實45秒09咧比3班嘅標準仲快嘅，咁啊追上嚟都係輸即係唔夠4分3馬位，咁啊。咁樣睇啦，就佢頭先講啦，佢試咗課閘咧，就啱啱試課閘咧，我就思疑有少少不利閘嗰啲嘅，因為佢貼住條欄咧，就追上嚟咧都追得好好，同埋有餘勢嘅。咁啊，外檔嗰啲係信心星同埋即係幸運芙蓉嗰啲馬嘅，咁都係啲高班啲嘅馬嘅。咁啊，佢上年其實跑1400米贏馬一場咧，就慢步速咯，唔算叻嘅。咁我就即係引用翻阿方 Sir 嘅名言，就係均速轉後追，我就搏佢呢樣嘢。咁啊，希望今次排咗個2檔啦，咁啊佢應該唔會跟到呢場咁後噶啦，咁啊跟翻個好位，咁就覺得呢隻馬就睇落好似跑咗好多嘅，就因為佢其實佢都係4歲馬嚟嘅啫。咁啊，即係近2場咧，見到佢撞咗30磅咧，就憑翻佢呢一場387嗰個末段追得咁好咧，我就覺得嗰個表現咧就可以信賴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就中意第2場11號全神貫注，咁啊策略咧就係2重賽單色膽，即係搏好耐冇開過 win， 咁啊索性搏一搏開，即係希望開口 win 啦。咁啊拖翻4號嘅好馬威威啦，7號嘅旋風飛揚啦，8號嘅可愛新星啦，同埋頭先我有講過嗰隻13號嗰隻悠遊俠嘅。哇啱啊，因為我睇翻咧上季到而家5班1200米田草啦，大熱門啦，跑13隻得隻鄉村樂韻贏，4個第3冇入過 Q， 即係個勝出率好低嘅8點幾%。咁我諗下，大家諗下呢場邊隻會係大熱門？準講。定個泥地嚟個上鋪贏，但係咁你跟住又好檔又馬坤。嗱，其實咁啦，頭先如果韋少播嗰條片咧，可愛新星都喺度嘅，咁無可否認佢入到直路真係遲咗啲望空，都可以後發先至咁衝上去贏咧。我相信呢次都會引到啲飛嘅，或者旋風飛揚咯，莫雅咁你諗唔到又會諗騎師。咁啊個比較咧就係第一場嗰個逆風問題比較嚴重啲嘅，因為通常都係早段場次逆風啦。咁啊，可愛新星咧其實佢
你見到佢係捐下咁上嚟，咁但係咧反而咧佢就真係去到真係最後100米到嘅啫。咁啊變相咧佢可能就係破風咁樣，即係有少少冇個對頭風嘅影響嘅個情況係比較細啲，咁樣搏咯。係啦。好，咁我睇翻我哋今次賽事嘅推介啦。黃總介紹第5場3號8000財星，係佢係 win pay 咁樣買嘅，我話4場1啦，拍馬難追，買法咧1 win 3 pay 啊。咁我阿 Win 姐就頭場8號寶進啊，個投注策略就1 win 1 pay，而我自己咧就3場1號黃腳立就1 win 3 pay 嘅。好啦，我韋少就中意第2場11號全神貫注嘅。點買法啊？講多次。2重彩膽色膽拖4、7、8、13，即係11號做膽啦，播啦。好啦，今日嘅期間限定嘅錄播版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咧嗱，韋少係1個月1次，1到2次上嚟做節目啦，咁睇下有冇機會咧，真係嗰個火花可以出現。即係黃總喺度。係啦，有機會嘅。係啦，睇下幾時啦，留意翻。黃總我等緊你。哇！佢咁兜口兜面挑機都有嘅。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各位收睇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追翻。